你好啊。你好啊。嗯。想揾你傾傾偈啊，因為有時覺得你講嘅嘢好入我心。好入你心啊！多謝晒你啊，多謝晒你相信我。點樣呢？你有咩情感故事想分享呢？我依家遇到一個難題，即係我覺得我都好快崩潰啦。我唔知我應該點解決喎，所以我哪怕係我近排喺度大紅大喊都冇用，好似聲音都啞咗都冇用。你聲音啞咗啊？你咩狀況？其實我都啞咗。就係有啲聲音啞咗咯，就係好似有啲好似男人嘅聲咁，係嘛？咁其實你係一個女人嚟嘅，係咪？係啊，就係聲啞咗啊。唔緊要㗎，其實我都啞咗，你聽唔到我把聲好啞嘅咩？係啊，因為你聲音一啞咗，我聲音比你仲啞。哦，你咩事啊？令到你咁崩潰啊？我唔知點解決啊！就係其實我喺你直播間已經停留咗差唔多一個月啦。我一直唔敢連上嚟，我怕我頂唔順，我怕你哋鬧我啊！點解？因為我唔知，其實我自己都想鬧我自己，呢件事係我自己，確實我自己太蠢啦。係咩事令到你咁蠢？就係我近排呢，就係最近之前遇到一個主播，我就同佢即係比較熟啲啦，係嘛？然之後就就經常，因為我之前經常去佢直播間啊嘛，一個好靚仔嚟噶。然之後收尾呢，我哋熟悉係咪？我哋就約一齊出嚟食飯啦。反正做咗好多嘢啦，約會啦，嗰啲各種各樣嘅所謂嘅情侶該做嘅嘢都做咗啦嘛。主播喎。係啊係啊。主播喎。咁你繼續講。即係收尾我哋熟悉起身，我哋就約約起身出嚟一齊食飯啊嘛，又去嗰啲咩 KTV 啊、飲酒啊嗰啲咩各種各樣嘅活動係嘛。然之後呢，後尾我哋熟悉起身，我哋就通過個主播又識到另外一個男仔。我哋後面又加咗微信，即係得閒就傾傾偈啊。本來我哋係好正常咁傾偈嘅。但係有一日唔知道做咩喎，傾下傾下就傾到嗰啲男女之間嗰啲好敏感嗰啲，有啲黃黃地嗰啲話題。你應該可以明白啦，係嘛？唔明。就係男女之間嗰啲敏感嗰啲話題咧。好似明明地，你繼續講。就係傾到嗰啲問題，然之後我哋後面就越傾越多，越傾越多。佢就同我視頻做咗嗰啲事情，係咪有啲講下講下都有啲好咩係嘛？你拉個主播一齊做咗嘢，然之後你又傾下傾下，拉出嚟嗰個傾下傾下計視頻做咗嗰啲嘢。係啊，係咪有啲傻傻地啊？所以我想我鬧我自己，所以我怕連麥你哋都會鬧我。你匿名啊，唔使驚。匿名係嘛？你匿名嘅，你而家睇唔到你噶，我唔知道你邊個嚟嘅。所以咁你視頻啊？你同個主播又做咗，你同嗰個人又視頻做咗啊？我主播冇做，我同經過主播熟悉嗰個識得嗰個男仔做咗。即係個主播就冇做嘅。做咗嗰啲嘢呢，即係乾柴烈火嗰啲嘢啊！我知道，我都識得咩叫乾柴烈火噶，我都大個女噶啦。問題你真係冇同個主播整喎。
冇啊，真係冇啊！你信我啊，小圓姐姐。你啱先又話俾我知你誤導咗我，我以為你拉個主播又做咗，原來唔係，你係拉嗰個係通過主播識嘅嗰隻契哥做咗係咪？係啊係啊，其實啱開始冇嘅，啱開始我哋就係視頻喺嗰度做嘅，但係呢個後面佢話佢睇到我有啲反正身材又靚啲啦，又前凸又好，反正乖大嘅都好。唔係啊，嗰個死人嘢，嗰直播間嗰啲人啊，嗰直播間嗰啲人咧。簡直唔係人嚟嘅，直播間嗰啲人有幾個，佢竟然話你傾到沙晒聲，我可唔可以飲杯水先啊？哦，可以啊，可以啊。我飲杯水先啊。好啊好啊，係咪俾我激死啊？我自己都俾我自己激死。唔係啊，我係有啲沙聲。冇腦啊！啊？唔係，我係有啲沙聲，你等等我先啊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啱先有啲沙聲啊。喂？啊，你好，小圓姐姐。嗰啲直播間嗰啲人咧，唔係好人嚟嘅，有幾個喺嗰度妖言惑眾咧，搞到我成日要飲水。嗰啲人啊，我希望你哋唔好亂打字啊。好，你講啊。反正當其實我係有老公嘅，我又冇。我明，你係嗰啲人啊，直播間嗰啲人咧，唔好喺度妖言惑眾，影響我嘅情緒啊。你係你係同嗰個男主播咧，唔係情侶關係嚟嘅。唔係啊，就係經常係咪一齊？反正就相當於異性朋友咯。咁你係異性朋友，咁你後尾你就通過嗰個主播。通過嗰個主播咧，你就識咗嗰個我唔係唔專業啊，我係一樣傾到沙晒聲，我同你哋傾到沙晒聲，就好似呢個姐姐仔咁樣沙晒聲，明冇？咁你係咁即係你係通過嗰個主播咧，就走出嚟約嗰個人出嚟食咗飯係咪啊？係嗰個男人約我出嚟食飯啊！即係你通過主播就識咗嗰個男仔，然之後加咗微信。係啊，就係加咗佢個微信啊嘛。然之後，因為我呢本來我就有啲好似。本來我覺得我自己生得還可以啦，乖得又得，乖拗嘅拗，
你可唔可以唔好咁講？咁咪點講咪？我自己嘅自身優勢喎。唔係啊，我係俾佢哋講到我沙晒聲。咁我咁你嘅意思係嗰啲人咧，嗰啲直播間嗰啲人，今日嗰啲人啊，我唔明白點解你要寫埋晒呢啲嘢，搞到我咧啊，搞到我沙晒聲啊！我真係唔明白噶，唔好意思啊。因為我覺得我自己生得還可以啦，雖然冇話好後生啦，但係我人生得還可以啦，係咪？就好似啱先佢哋講嘅，該得嘅得，該咩嘅咩。然之後呢，我知，因為我老公佢嗰個婚姻又係好老實嗰種人呢，我知，老實都冇咩情調啦，係嘛？老實人。你沙聲啊，好似我咁。係啊，就係後面就即係我只係重新問你係通過個主播就識咗個男仔，然之後同呢個男仔就加咗微信嘅啫。係啊。我加咗微信之後，咁點解你無啦啦會做咗呢啲咁樣不該做嘅嘢咧？加微信你都可以做到呢啲咁樣嘅嘢嘅。因為我老公滿足唔到我啊嘛，佢又冇情調，生理又滿足唔到我。咁你哋傾偈嘅啫，你係傾偈嘅啫嘛，同嗰隻嘢係咪？咁傾下咪出感情咯，係嘛？咁你出感情，你都唔可以用個咁樣嘅嘢嚟去做咗呢啲咁樣嘅大逆不道嘅嘢噶嘛，係咪？就係咯，就係我依家翻頭諗下，就係我自己好傻咯，好蠢咯，真係。係麼？就係依家想後悔，但係好似唔知道可唔可以翻轉頭啊？點解唔可以啫？你只係視頻，你只係咁樣去視個頻啫嘛？點解唔可以啫？你以後唔好撩佢咪得咯？但係發展咗啦，依家事情發展啲乜嘢？嗰啲人，我講出嚟，你等陣俾佢哋噴死我。你係匿名嘅，點會噴呢？我係好認真嘅。就係有一次呢，佢約我出去見面，佢話個男仔，佢話想真正咁擁有我一次，想同我嗰啲咩係嘛，嗰啲咩啊，然之後佢話佢好鍾意我，佢話我生得又靚女啦，又反正佢俾我嘅婀娜多姿嘅身材，佢話俾我婀娜多姿嘅身材吸引咗。唔係啊，我係你係俾，即係佢話俾你吸引咗啊？你幾高啊？我啊，普通咯，1.56米，1.57米。你幾斤啊？96。哦，好，俾你吸引咗，然之後咧？佢同我話喎，佢話如果得不到，即係得唔到我呢個人，佢呢世都會遺憾終身喎。反正佢就不斷咁發紅包俾我啊，仲約我出去約會啊，飲奶茶嗰啲嘢。我想問下你咧，你今年幾大啊？我今年30歲。你先至30歲嘅咋？好老啊？唔係老啊，好年輕啊！我聽你把聲，我以為你40歲，原來你30歲。因為呢幾日發生咗啲事情，我好似有啲係太過激動啦，然之後聲音沙咗咯。咁到底係咩事啊？唔好意思，啱先咧我調節唔到情緒啊！直播間嘅人可唔可以將呢個讚幫我點起嚟啊？
嗰啲直播間我係唔會睇你哋嘅評論㗎。如果你咁樣去講埋晒呢啲咁樣嘅茄嘢嚟要引誘我嘅話嚇，我係唔會受你哋嘅影響㗎嚇。幫我點讚啦，將你個讚點起嚟將你個讚咧就點到去100萬讚啦。多謝田 P， 我係絕對唔會理你哋咁樣講嘢嘅打字嗰啲人嚇，我係絕對唔會理你嘅。你繼續講啊！就係佢就係話俾我嘅身材樣貌啊，各方面吸引咗啊嘛。佢話我有情調。呢個人整咗落去先嚇。等我連翻佢上嚟先。呢個姐姐仔連啊。呢個鐵娘子嘅連咪喎。我等翻佢連咪嚇，我連阿金蓮上嚟問阿金蓮做乜嘢先嚇。喂，你好啊，金蓮啊，金蓮，阿金啊，我直播間嗰啲人呢，影響咗我情緒，真係嘅。喂，主播啊，少燕姐姐啊，可以聽到冇？聽到。做咩你啱先好似？啱先係你自己跌咗落去，唔係我跌咗落去啊！哦，可能有啲卡啊嘛？唔係卡，我都唔知咩事啊！你繼續講啊！係咪有啲講到太敏感嘅話題啊？唔係，你啱先話俾佢知咧，你去乜嘢嘅啫嘛？係咪？佢想得到你啊嘛？佢話佢想得到我喎，然之後，反正就經常不斷嘅發啲紅包啊，咩520啊，1314啊，反正就要嗰啲特殊，即係嗰啲情侶歸做嗰啲，反正嗰啲特殊含義嗰啲呢，嗰啲嘢啊。哦，咁嗰隻嘢幾大啊？佢，我講出嚟，你會唔會鬧死我啊？你講出嚟啊！46歲。咁咪唔係叫靚仔啦嚇，又俾人哋 cut 咗落去啦！呢個靚仔，你哋可唔可以幫我點讚上個粉絲燈牌同埋人氣票啊？46歲，咁你都叫靚仔啊？嚟幫我點讚嚇，幫我點讚上個粉絲燈牌同埋人氣票。嗰隻姐姐喺邊度啊？嗰隻姐姐做乜鬼咧佢？嚇？隻姐姐喺邊度啊？46歲啊，嗰隻靚仔，唉，個心白白聲。我一聽到46歲，佢又俾人哋滴咗落去啦。可唔可以幫我點讚啊？我個心好攰啊！聽到佢話46歲，唉，呢個朋友仔話乜嘢啊？呢個芳話有冇幫我問嗰個地址啊？唔夠膽問啊，芳華唔夠膽問啊。個46歲個伯父連唔連上嚟啊？嗰個姐姐啊，連唔連啊？喂？連唔連啊？可能違咗規啊！嗱，等等咧，練呢個陳師傅啦嚇。喂，你好啊，陳師傅。阿師傅啊？喂，我哋等返呢個女仔連上嚟嚇。喂，你好啊，陳師傅。喂。係，陳師傅，你做乜嘢咧？我想煩啊。你煩乜嘢啊，師傅？打乜嘢啊？係啊。你做乜鬼啊？因為老婆冇到屋企嘛。吓？上班。你可唔可以大聲啲啊？你做乜鬼心煩啊？喂？阿師傅啊，我捉你落去噶啦喎！如果你唔出聲嘅，
嗱，咁我整鳩柒你落去啊！喂，嗱，咁我連個匿名連咪嘅。喂，喂，喂，我連過下一個。你好啊，人生靠自己。啊！我今日話叫阿梁仔留嗰啲咩洗頭水同嗰啲膠原蛋白，而家點買？阿梁仔關注咗你未啊？關注咗。關注咗就得噶啦，等下你直接聯繫梁仔就得噶啦。哦，好。啊好，唔該你吓。好嘅。啊好，做乜鬼咧？嗰個姐姐唔連上嚟嘅，我都唔知點算。啊，連下一個吓，連下一個。呢個叫做83214嘅朋友仔連唔到你啊！83214嘅嗰個朋友仔，你申請連咪得唔得啊？我都唔知道你邊個咪係你。喂，唔得喎，唔知做乜鬼個咪壞咗嘅，做乜鬼咧今日？吓？我睇下趙生搵我做乜嘢嘅？喂啊，趙生啊！喂，喂，喂，有冇人連咪啊？連唔到咪喎。呢個姐姐仔啊，你匿名啊，你唔好呢號啊，你唔好呢個號啊，你匿名啊，你唔好將你自己個名寫出嚟啊，你唔好將你自己個名寫出嚟啊。你匿名啊，咁咪死啦！你唔好喺屏幕上邊打字啊！你俾人哋知道你邊個嚟，你就知死啦！我話俾你知，唉，我暈死啊！啱先我見到個姐姐仔匿名啊，做咩啊？八通冇啊，小燕晚爽，你頭先話連唔到咪，我試下啫嘛。哦，我連翻上嚟啊！啱先個姐姐仔跌咗落去，佢話呢個號我叫佢，有個姐姐仔，佢講咗佢自己地址出嚟，我放翻你落去啊，八通啊！好，冇咩事嘛，八通。冇咩事，我試下啫嘛。咁我整翻你落去啊，八通啊！喂，小燕姐姐你好啊，可以聽到冇？可以。我係啱先嗰個小姐姐啊。哦，聽到，我哋繼續講啊。講到邊度啦？啱先咪講到你乜嘢咯？啱先咪講到你咧，識咗嗰隻嘢咯，然之後嗰隻嘢乜嘢咯？係啊。然之後呢，後尾我哋就佢經常好即係好浪漫咁約我啊，然之後我就抵擋唔住佢嘅誘惑啊嘛。收尾呢，我就半推半就咁就益咗佢啊？可以咁講啦。咁你益咗佢之後，咁你呢個46歲嘅伯父，你益咗佢伯父，你30歲，你睇啱隻伯父邊度啊？佢有錢啊嘛，有錢啊嘛。你都好直接噶喎，佢有錢，佢做咩工嘅嗰隻伯父？吓？佢自己做啲小生意啊嘛。做小生意啊？咁你伯父你益咗佢伯父，咁你而家點算啊？你而家翻唔到轉頭啊？你覺得？其實冇發生後尾嘅事情，我覺得我都冇咩錯啊嘛。只不過老公生理上、情緒上滿足唔到我覺得我你可能講呢個話題會比較敏感啊，你小心啲講嘢，因為你冇連咪連過上嚟，你要注意抖音嘅規則先得噶，呢個大姐仔。好啊，然之後我就應承到佢啊，收尾我就半推半就咁應承到佢啊嘛。但係我諗唔到佢仲帶一個我唔識得嘅男人一齊過嚟喎。佢仲威脅我話，如果我唔願意嘅話，佢就
佢就喺微信，佢就將我同佢喺微信嘅對話同埋視頻發出去喎，咁我肯定驚噶啦，係嘛？啊，好變態啊！真係好變態。真係好變態，佢話佢威脅我喎，即係我當時真係好驚啊，好恐懼啊！咁點算啊？佢又帶咗一個唔識嘅人過嚟。係啊係啊，咁唔識嘅人咁點算啊？佢睇住你哋啊？佢話一齊做喎，好變態啊！咁你有冇應承啊？但係唔應承都冇辦法啊！嗰啲咁嘅渣，唉，嗰啲咁嘅死渣男，佢威脅我，我驚啊！我驚我老公，我驚俾同事、俾老公、俾啲親戚朋友知道啊！咁你點算啊？咁後尾啲仆街又唔戴嗰啲頭盔喎、我收尾有咗 BB， 我都唔知道係邊個嘅，我真係好驚，我老公知道啊！咁你而家連我，你係為乜嘢啊？你呢幾日就係咁樣沙晒聲。我就係同嗰個男嘅仲話俾2000蚊我打咗 BB， 我唔知我點做喎，我依家好迷茫啊！我好驚我老公知道啊！你不如咧，因為我驚住咧，而家咧而家比較難評判你啊，因為而家咧又限流啊！直播間嘅朋友仔有冇人連上嚟啊？有冇人俾啲意見佢啊？你個春梅俾2蚊雞連上嚟，我連啊春梅啊！春梅，靚女，我想問一問，你點解要同嗰啲男人嗰啲嘢啫？我俾佢哋開始冇噶，開始我就同一個噶。你同一個我俾我啊，我攞佢條命去啊，佢搞得我，佢威脅得到我，你叫佢發出來咯。你做咩咁硬啫？發嗰啲未生有嗰啲記錄啊嘛。多謝蜜糖啊，多謝。你可以舉報佢嘛？你做咩俾嚇咗你啫？唉，百通啊，百通。你好先。百通上嚟啦，百通你點啊？百通啊？靚女，其實你第一次你可以告佢啊，報警啊，告佢啊嘛。係啊，我舉報佢，我睇嘅威脅咗，佢死過啊！我係迫於無奈噶，我唔敢啊！你咪報警。點解唔管啫？我話佢威脅我啊嘛，報警嘛，一刀個重咗係啊！告佢強姦你先啊！如果係。違規啦！呢個百通又是違規啦，百通唔能夠講呢2個字嘅。我開始我以為我一個人呀，佢邊知道佢帶咗另外一個人咯？我真係。我同你講，靚女唔使貪嗰啲嘢噶。做人咧30幾歲行得正企得正咧，邊個都冇威脅得到你。我同你講，你話你好靚，我問你，你睇我冇呢明講，你睇我嘅咋？抖音係你靚係我靚啊？你睇睇先，我真係個，你睇你係你靚係我靚？你可唔可以睇睇你啊？俾我啊！呢個叫做春梅嘅，係咪俾你睇啊？可以啊。我睇睇你啦，打開個視頻攝像頭。你幾多歲啊？春梅？我43歲，錄咁多日我唔睇，係喺嗰度你唔睇我咋？你開個視頻，你拒絕打開我根本睇唔到你個春梅啊！我打唔到嘅，打唔到，你真係冇認證啊！我因為可能冇認證喂，靚女啊，你而家咁啦嘛。冇認證啊！而家你問佢攞錢打呢個叫 Ada 嘅，你好啊 Ada。你睇我抖音我冇男嘅。你好啊，下邊嗰個男嘅。你仲未練過我咁嘅，即係我幫你買個白蛋白噶喎。哦，你好啊，靚仔。你連上嚟，你係分析下定係點樣啊？冇，我想同阿靚女講啫。你個西瓜打咗未啊？未啊。未啊，最好咧係咪？問佢攞翻晒啲證據，攞翻啲視頻啊，嗰啲乜嘢，佢唔俾你嘅，你可以去問啲拇指叔叔，嗱你俾唔俾？我告你。係啊，可以係。跟住尾咪劈咗個西瓜咪。佢俾2000蚊我喎，話叫我去打咗個。你話2000蚊係2000蚊噶啦。
2000蚊攞佢做咩啫？攞視頻翻嚟嘛，攞錢有咩用啫？攞晒佢啲視頻通話，跟住尾，你可以要佢要幾多錢？即係你冇太多啊，係咪？攞18000，你可以唔俾我揾母子叔叔，反正同佢九死九七死，咩咩大事啫？佢唔佢唔俾我，佢唔俾，你話佢威脅你個，到佢唔俾。我兩我同你講嗬，你話你係籌不關識得人嘛嚇，我依家我可以講俾你聽，嗱我冇呢問過，都係小燕姐姐嗰個籌不關，又係有個男人溝我個，佢話我好中意你喎，咩喎，之後咧我話你中意我係嘛？得你發幾多錢嗰啲咩紅包俾我啦，之係後咧咪真嘅春梅？我直播間有人中意你，係啊，小燕姐我冇講大話㗎，我講大話做咩啫？你43歲噶咯係啊，佢加咗我未生啊！喎，咁你加咗佢做乜鬼啊？好危險嘅喎，又喺視頻嗰度。我冇危險喎，我冇怕佢喎，我加佢話你知佢點講啊？你打個視頻俾我睇啦，咩你發個視頻俾我睇咯。我點解發視頻俾你睇啫？你發個紅包嚟先啦，我叫佢發紅包嘛，我你發紅包嚟啊！之後咧，開頭咧你話佢發幾錢啊？發咗28個8俾我。之後咧，到尾咧佢話我依家發咗紅包俾你，我發更少，我點解俾你睇啊？我點解俾你有空你打視頻啊？佢話我發個大俾你啦，佢講端午節我發個紅包好大俾你喎，即係我話你端午節先講啦，你先發過嚟我先俾視頻你睇。後尾咧我單下發微信俾佢，匯嘅都冇匯啊！佢有錢俾唔係嗰啲男人，全部都係假嘅。我同你講，靚女，你首先咧自己把下自己，你冇俾嘢俾人睇咧，人家咪溝到你噶。我同你講，你自己貪錢嘛，你俾嘢俾人睇，人家咪溝你咯。因為我依家嘅處境就係我唔知道嗰個 BB 係邊個㗎，邊個都冇要得，唔係邊個都唔要得，係佢勾引我啊！家個主動權喺你手上，係啊。你都唔知，佢亦都唔知。反正你聽我一句説話啦，好佬怕難佬，難佬怕潑婦，你仲難找過佢。係啊，我都係想講，係遇到我咧，佢都死咗咯。即係我依家佢唔承認啊，佢又話你使你嘅承唔承認，連你自己都唔知，何況佢更加知唔知啊？反正好佬怕難佬，你聽我講啊！同佢唔做人，睇佢死定你死。係啊，反轉頭威脅翻轉頭佢啊嘛。家個主動權喺你手上，你唔好受到佢威脅。反正佢大鑊過你聽我講啊！一揾母子叔叔，你講啦，第一次個經歷佢實死咧。我想講嘅係咧，姐姐，你想唔想呢件事可以斷尾啊？想啊！你呢件事咧係一定要斷尾嘅，去報警。我話俾你聽，你同警察講你誤入咗歧途，依家呢件事，然之後咧咁，警察咧係絕對有權要求佢刪晒之前你哋嗰啲色情嗰啲視頻嘅。但係我怕我老公知道。你依家你如果又想保住你老公，你成世你都有個咩喺度，有個把柄俾人哋捉住啊！你而家保唔到咁多噶啦，你再咁撇甩咗佢之後，你個老公嗰邊解釋到啊，解釋唔到你就算啦。唔係你成世咁樣俾人難呢，俾你係嘛？你依家就揾2個啫，下次揾3個4個點樣啊？傳埋啲嗰啲咩愛俾你點樣啊？嗰啲咩病俾你點算啊？你有冇諗過呢個問題啊？我唔想同我老公離婚啊！你我真係覺得但係你都解決嗰隻問題啫。你成日俾人威脅，你同幾個人分啊？你其成日實我話俾你聽，你一次都頂唔順啦。佢2個一齊上，你都唔知係咩人嚟嘅。其實我係一個良家婦女嚟㗎。哎呀，你依家做呢良家婦女呢幾個字，你依家仲講得出，我真係服咗你咯。你冇侮辱良家婦女2個字啦，靚女。我同你講，靚女，我嗰啲真係良家婦女嚟㗎，嗰啲邊個都冇溝得到我。我同你講，
真係嘅喎，佢話叫我發視頻俾佢睇，打視頻過來，我從來唔借嘅喎。我話叫佢發紅包先喎，我真係喎，你搞得掂我嗎？我話我唔怕你嘅喎。好似自己把我一眼先有用啊，冇把眼講我一講呢件事，人哋都知道啦。你人哋知道你一去怕啊嘛，你怕人知道你搞嗰啲事出嚟做咩啫？呢個一針見血咧，應該俾人哋封咗咪10分鐘嚇。我冇封啊，我由得佢哋講咋。哦，我嚇死我！我見到有人跌咗落去，你快啲講，你懟死佢。唔係懟死佢，人哋係教佢點樣去做。其實你懟佢係冇用嘅，我話俾你聽，你懟佢，你懟贏咗佢又點樣？佢依家係解決問題。其實我已經一句説話我講到完㗎啦，我叫佢報警。我話俾你聽啦，你報咗警之後咧，跟住咧個男人，如果係你係自願嘅情況之下，如果佢冇要挾你、冇威脅你嘅情況之下，佢亦都構成唔到啲咩罪。但係我話俾你聽，警察係絕對係要求咧，可以要求佢刪晒你嗰啲咩視頻嘅。咁然之後咧，你仲要同警察講，你要做翻一份筆錄。保證佢呢啲視頻咧唔可以流入到任何你老公或者咩嘅，如果係流入咗，第二日發俾你係可以起訴佢嘅。問題係咧，好似你話齋除咗報警，用冇其他方法，可唔可以唔報警啊？冇，絕對冇，因為咧我話俾你聽，人哋係可以要挾到你嘅。依家係兩個揾兩個一齊上你啫喎，遲啲揾5個咧。唔係啊！我嘅意思就係話咧，即係好似佢咁啊，報咗咧，佢都係要挾唔，即係影響唔到呢兩個契哥㗎。嗱，姐姐，如果你依家咧，你警察咧絕對係可以要求佢刪咗呢啲視頻嘅，刪咗之後咧就等於佢手上邊已經冇證據㗎啦，即係等於佢噏乜都好，你叫你個老公唔好信佢就得㗎啦。仲有一樣嘢啊！你嗰個胎唔知邊個㗎？我話俾你聽，我從嚟唔勸人打仔嘅，但係你諗清楚先好生嘅。但係我 BB 點算啊？唔要咯，你都唔知係邊個，你要佢做咩啫？你如果你生咗個出嚟，如果係佢嗰兩個生口啊，點算啊？嗰求其一個生口中嘅生口，你點算啊？唔係你老公嘅，你點算啊？佢唔賠，佢就係俾2000蚊我，佢冇賠其他錢喎。唉，2000蚊算數啦，大家算。你依家已經唔係。哦，俾人 cut 晒落去。連翻上嚟啊！連翻上嚟啊！剩翻個 Ada 啫喎。Ada 喺唔喺度啊？喺度。呢個哥哥唔喺度嘅，我連上嚟先嚇。聽緊。我等緊呢個姐姐係咪俾人哋違咗規咧？我覺得呢個女人好蠢咯。我都唔知道佢點解會咁樣嘅，喺唔喺度啊？如果我一講，我估計我而家都見唔到你哋啦。呢個話題太敏感啦。唉，連翻上嚟啊！連翻上嚟啊！佢都唔知邊個，連翻上嚟啊！連唔到啊！呢個姐姐你匿名啊！你唔好咁樣啊！倒數最後一個係咪你？如果係嘅話咧，你匿名啊！你唔匿名嘅，我唔夠膽連你上嚟啊！太危險啦！匿名啊！唉，我真係好驚嘅喎，佢唔好匿名嘅話，匿名嘅姐姐，你唔匿名，我唔夠膽連你上去㗎。你死唔死？幫我點讚先啦，將呢個讚點起嚟啊！春梅話好多人想溝佢，我冇見過你個樣喎，春梅。連唔到匿名嘅姐姐，你唔匿名嘅話，我連唔到，唔夠膽連你啊！你死唔死啊？喂，係咪呢個咧？喂，喂，喂，小賢姐姐你好啊！我真係服咗你啊！我睇下呢個係咪一針見血嚟嘅？喂，小賢姐姐，係下邊嗰個邊個嚟嘅？小賢姐姐，喂，誒，一模一樣嘅，你哋兩個把聲唔同吧？你講嘢好似啊！你哋把聲又係沙沙地嘅，我把聲我係中間呢個真係沙沙地咁啊！真係好似啊！你兩隻嘢有咩事啊？你呢個？我係想同你傾下啲故事啫。
哦，你不如等等先啦，好唔好？你等下連翻上嚟，我影咗你個相先，好唔好？啊，你等等我先吓，我睇下呢個係咪佢嚟嘅？喂，係上翻嚟啦。上翻嚟啦。嗱，我影咗個相先，你繼續講啊。姐姐，我話俾你聽，如果你依家你想斷尾嘅話，你就一定要去警察拇指叔叔嗰度369嗰度，然之後咧，你將你嘅情況講清楚，然之後你同佢講要求咧，警察協助佢，即係幫助提供幫助，將佢刪咗視頻，你拍嗰啲視頻咧流入咗嗰啲咩嗰啲咩行業當中，你話對你嘅人生咧以後造成好大嘅影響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如果你想斷尾嘅咧，以後唔受人哋要挾威脅嘅情況之下，你係一定要行呢步棋嘅。你諗住咧，我話俾你聽，佢一刪咗之後，你依家冇驚動佢，你一刪咗之後，佢威脅唔到你噶啦。佢亦都唔夠膽，我話俾你聽，你嗰兩個男嘅亦都唔夠膽去戲弄嗰個警察嘅。我話俾你聽啦，佢刪咗佢一陣間，佢保留。我話俾你聽，你再去揾警察嘅時候，佢就唔係呢個噶啦，到時可以拘留佢噶啦。但係佢個 BB 佢先賠2000蚊喎，點夠啊？你依家仲諗錢嘅話，我真係唔知點樣同你傾啦。你而家冇諗錢啦，仲賠乜鬼賠啊？我話俾你聽，你都已經行上咗條黑路啦，你仲喺度諗錢，你已經上咗賊船啦。如果警察知道都好失禮㗎。依家你好彩嘅，你冇惹到一身病翻嚟啫喎，姐姐真係嘅喎。你已經有時咧人咧係要認災嘅。你有時你自己又唔對你自己，即係等於你依家要對你自己嘅行為負責任。你已經係衰咗噶啦，上咗條黑路噶啦。你依家仲想哇又賠錢又呢樣嗰樣喎？因為你而家可以全身而退，姐姐，你而家可以全身而退，唔染病，而且唔俾人威脅。你而家呢步棋已經行贏咗噶啦，仲諗錢，我真係服咗你喎！佢哋會點睇我啊？嗰啲警察又睇，我怕啊！咁你唔使解決啦，你成世俾人哋，依家2個上啫，遲啲3個、4個、5個一齊上你噶啦，你自己諗啦咁樣啊！你點解咧，姐姐？我有個問題咧，我真係想問你咧。你又係嘛？你去揾男人嘅時候，你又可以獨當一面咁樣去揾喎。一遇到有少少事嘅時候，你又話又怕邊個睇你唔起喎。你又冇話我拆穿你啊！你1.56米、1.57米嘅身材，又話好身材。你冇1.68米，你又會點樣會有好身材咧？講得好身材個冇1.68米，絕對唔會有一個好身材嚟嘅。我都費事拆穿你啦。因為如果警察又睇咗，大家都睇咗好騷噶，然之後到時真係唔係人個苦尾嚟噶。小英佢講乜嘢？我聽唔到。佢話如果個人都睇晒呢啲嘢，有證據嘅，俾啲差佬又睇埋晒，到時候佢就唔係一個良家婦女啦。咁如果你俾呢個依家你情願依家俾警察睇過，定係情願第日你冚街都睇到你啲嘢？我俾一條路俾你揀啦，而且警察都冇興趣睇你啦。如果警察想睇呢啲嘢，大把睇啦，大把案查啦。你真係有咁好嘅咩？你做嘅時候，你點唔諗下有好多人可以睇到咧？你依家先嚟嘅，諗下有好多人睇到咧。你依家最直接嘅，你最直接咧，你想一斷到尾嘅，你就一定要去369嗰度噶啦，係一定噶啦。我話俾你聽啦。唔係嘅話，你有咩部門可以震懾到佢啊？你話俾我聽啊！你依家你係嘛？你行咗呢一步，你唔使第日你如果你依家好似你咁樣啊，整下，第日整到成身病，你仲死啊！我話俾你聽啦，絕對有嗰一日㗎！我話俾你聽啦，呢啲人冇節制嘅。因為當時我只係想嗰個男仔啊嘛，我唔知佢帶人過嚟，搞到我依家邋邋遢遢，唉，真係唔知點。係喎，你話邋邋遢遢呢樣。姐姐仔啊，姐姐仔你好啊，小燕姐姐。其實你應該去聽下人哋嘅，如果你咁樣嘅話，你可以聽下佢啊，你有冇勇氣去啊？我覺得咧呢個一針見血講得好啱嘅，你唔報嘅話，佢永遠都喺度咧喺度用呢個嚟要挾你，咁你點算啊？
咁到時候你咁多個，你仲邋遢，到時候你真係唔係良家婦女，你而家暫時都係良家婦女嚟嘅。吓？因為佢呢啲人咧，我話俾你聽，你同佢講道理冇用，你同佢講人情道義乜都冇用，你唯有咧係有一個部門可以震懾到佢，你明唔明啊？你同佢講道理，你講得通咩？你譬如你話，哎呀，你上埋我呢2次，你冇上啊，我哋之間一刀兩斷，你睇下可唔可以斷得到？你真係多鬼餘嘅，斷得到？真係唔得㗎。姐姐啊，我啱先咧喺下面叫小圓擺我上嚟咧，我係想話俾你知啦。之前我喺小圓直播間咧，我都講過噶啦。呢個世界上咧有網站呢樣嘢嘅，而你俾佢拍咗嘅嗰啲視頻咧，分分鐘已經賣咗上去噶啦。同埋叔叔嗰邊咧，佢係唔會留意你呢啲視頻入面係咩過程嘅，佢只係略眼望一望，係有呢個證據就算噶啦。佢唔會記住視頻入面有乜嘢，人哋日日咁多單做，邊有咁得閒記住你個樣啊？姐姐，你係咪太自戀過頭呢？同埋你俾人哋2+1嘅時候，3個人喺度踩草皮，你知道人哋拍咗片，分分鐘我晏晝拍完呢段片，我夜晚就已經賣咗上網站，已經賺咗錢。你依家可能已經係變咗全世界嘅女主角。嗱，咪下面所有男人知道乜嘢叫網站，包括小丸都知。我之前都講過呢個問題。咁我而家點算啊？其實呢個姐姐，我覺得佢個心理都唔係一般嘅強大，其實佢係好強大嘅喎。喂，嗱，好簡單一樣，兩個男人上你，你會點樣啊？我話俾你聽，我同你講真係㗎，一個正常人晨早啊，真係精神崩潰啊！我話俾你聽。你唔好以為你依家覺得俾差佬睇咗叫收家，或者俾人哋睇咗叫收家。我可以話俾你知，由你拍嗰段視頻開始到今日，分分鐘喺網站上面唔知幾多個男人已經睇過你，因為佢已經賣咗出去啦，佢已經賺咗錢啊！我都唔想咁喎，一開始只係同佢一齊，點知佢帶兩個，肯定我。佢除咗嗰2個男人收咗錢，佢呢啲視頻亦都賣咗出去收咗錢。你依家係俾人哋攞咗嚟賺錢。呢個死佬啊，邊個嚟啊？呢個江海區嗰個乜水？我幾時經常睇啊？咁抵死啊你！2個好攰啊，我都頂唔順啦。我想問下你，嗱，我依家頭先一針見血已經嘔心瀝血同你講咁耐啦，你都唔明。咁我依家上嚟已經坦白到不能再坦白，你已經俾人哋攞嚟做賺錢工具。咁你願唔願意？喂，姐姐，你啱啱講咗一樣嘢，你話2個好攰㗎，我話俾你聽，到時揾3個、4個嘅話，你點算？所以我依家咪問你哋，我依家點算咯？咁咪叫你去揾叔叔咯。人哋只會當你係一個單咁樣做完之後就跌埋㗎啦，唔會攞出嚟睇嘅。人哋冇咁多時間睇你，人哋日日咁多單做，而且你又唔係好似天香國色咁靚。嗱，我話俾你聽咧，警察咧係冇興趣去睇你呢啲嘢嘅。講真嗰句啊，人哋一擸眼過，知道你呢件事係一個事實嚟嘅，咁就算數噶啦。仲去欣賞埋你哋嗰啲咩過程咩？有邊個咁變態啊？佢只不過係了解呢個事情係呢件事係真實發生過嘅，佢就係會了解呢樣嘢嘅啫。其他嘢佢都唔會了解你呢個你點樣搞嘅一個過程，變態嘅咩？人哋係咪先？但係我話俾你知啊，個靚女嚟㗎。嗱，我話俾你知，一針見血講得冇錯。你要知道，你依家2個人你係一個靚女，我話俾你聽，你係一個靚女，我話俾你聽，就在座嘅全部都係靚女嚟嘅。嗱，我同你講，你仲1.5米6、1.57米先，我話俾你聽，我哋個個都1.6幾嘅。你可以係靚女，因為如果你唔靚嘅話咧，人哋都唔會你去拍視頻。嗱，呢個係真嘅。但係咧，你呢一個靚女咧，就已經唔再靚啦，因為你嘅視頻已經賣咗出去啦，人哋已經賺咗錢啦。你知唔知啊？全世界都已經睇到你個樣，只要有網址嘅男人都可以睇到你個樣。你認為你依家仲有咩收家可言？你仲有咩嗰啲咩？係微信對視嘅視頻啊？你話咧？我同你講你呢把聲嘅話真係似50歲喎，呢把聲。你依家最好咧，你就嗱聲去揾叔叔，然之後咧將你嗰啲視頻咧就俾佢
俾咗叔叔，跟住咧叔叔就會喺嗰啲網站度咧同你鎖咗佢嘅，或者咧係唔會再有機會可以傳上去俾佢賣。起碼佢依家刪咗個底嘅，咁你以後都唔會俾佢賣到第二次。但係如果你依家唔揾叔叔咧，佢呢段片咧就肯定台灣又賣，新加坡又賣，馬來西亞又賣，泰國又賣，跟住再賣遠啲嘅去到歐美，哇！你就真係變咗全世界嘅女主角啦！我話你聽，唔出奇㗎嗱，我話俾你知啊，好正常㗎啫。唔同國家都可以收呢啲視頻嘅錢啫嘛。點啊？棉花糖，我又見到你嘅棉花糖。你唔好以為淨係喺國內先至可以賣得到錢嘅呢啲視頻，呢啲視頻係可以賣出國外㗎。我一講説話好難聽，點解？佢話佢自己兩家婦女，我聽咧我真係想揞住半邊嘴。阿棉花糖，你唔係又想講個西係嘛？啊冇，係佢隻西係為自己中意點牙啦。但係你我的確係啊，喂，我的確係良家婦女啊。當你走出第一步出軌嗰時，已經唔係良家婦女啦。知唔知啊？靚女，1.58米嘅靚女。1.56，1.57。我1.72米，我都未夠膽話我叫靚女啊！但係我又唔係做咩概念啊你？我又唔係做嘅。咁我唔理你係咪做，但係你話你兩家婦女。你有冇揞住良心講呢句説話？我都已經講啦，當你出軌嗰時，你已經唔係良家婦女。我唔明點解你講到咁委屈咯。俾人哋跟咗落去嗰個人。唔係閉咪嗰個咯，佢隻個姐姐。哎呀，好可惜啊！嗰個閉咪嗰個。係個仆街勾引我啊！喂，我話俾你知，小遠直播間好多人加，我話俾你知，我上得你評論，小遠直播間好多人加我㗎。點解人哋勾引到你嘅？啱先係春梅先講過。你唔發酵嘅話，人哋做咩會勾引你啊？我冇發酵啊！唔發酵，人哋勾引你，你唔恨嘅話，人哋做咩會同你拗啊？我話俾你知，你依家真係冇路好走噶啦！你既然唔想，你唔好，我想話你話個幾46歲個伯父好有錢，佢俾過幾錢你啫？佢咪就俾